程皮紅豆沙係我哋廣東嘅經典糖水嚟㗎，但係呢，仲有好多朋友啊都煲唔好嘅。咁今日呢，你就按照我呢個方法，包保你啊煲一次就成功。哇，這碗紅豆沙看賣相就覺得很好喝啊，軟軟糯糯的。尤其是我們女孩子，時不時要多吃這些紅色的食品。好沙，好好喝，好沙哦，粉糯粉糯的，哇，好好喝，真的好好喝，秒殺外面賣的我感覺，真的是太好喝了。嗱，一到天熱咧，就各種甜品啊、糖水啊呢啲咧，就會成為我哋嘅大熱門嘅一種食物噶啦。咁咧，尤其是係呢個紅豆沙啊，真係從細食到大嘅。咁今日咧，娟姐就將佢好食嘅方法分享俾大家。咁咧，嗱，第一個技巧咧就係點樣先可以將啲紅豆煲到起沙啊，同埋咧，食起身就更加香口一啲呢。嗱，我呢度呢，就係阿嫲教識我個方法啦。咁呢，我哋嘅紅豆千祈唔好放去冰箱嗰度急凍啊，因為呢，放喺冰箱嗰度急凍過呢，佢雖然係話煲出嚟更容易起沙，但係呢，佢冇咁香嘅。咁呢，跟住嚟，娟姐就將方法分享俾大家。嗱，首先嚟清洗一下佢先。嗱，就咁樣簡單洗一洗呢，就可以撈起身啦嚇。嗱，就咁樣簡單洗走表面啲灰塵呢，就得啦嚇。嗱，個鑊燒熱之後呢，就倒入洗乾淨嘅紅豆。嗱，咁樣炒過嘅紅豆咧，佢唔單止容易出沙，而且咧煲出嚟就更加香。所以嘅話咧，比起急凍嘅方法咧，就更加實用一啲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就係咁樣炒一炒，又唔需要話提前咁長時間去凍一凍佢。嗱，啲紅豆咧炒到轉咗色啦，咁樣咧就可以撈起啦嚇。嗱，啲紅豆咧直接就滾水落鑊。嗱，倒落去之後咧，攪勻一下佢。嗱，喺邊邊放上2條筷子，跟住再冚翻個蓋。嗱，先用中細火煲佢半個鐘先。嗱，你如果想要食到靚嘅紅豆沙咧，咁揀紅豆咧就係好重要嘅喎。即係我哋買嗰陣咧一定要睇清楚啊！即係市面上咧有好多紅豆，但係咧擺咗幾耐又唔知道喎。所以嘅話咧，買紅豆就要買當造嘅新鮮嘅，特別好似呢種粒粒精選過嘅咁樣嘅紅豆咧，煲出嚟嘅紅豆沙先夠靚㗎。嗱，娟姐屋企咧就一直都係食開呢個品牌嘅靚紅豆。嗱，佢唔單止係經過人工挑選啊，仲粒粒都好飽滿㗎，睇到未啊？好靚㗎，最重要咧，佢仲係非轉基因㗎。咁咧用呢啲靚紅豆啊嚟煲糖水咧，佢唔單止更容易出沙啦，而且咧佢嘅豆香味啊就更加濃郁一啲㗎。最重要咧，佢係冇香精啊、色素呢啲掩飾過嘅，所以嘅話咧就全家人都可以放心食。嗱，呢個靚紅豆咧，娟姐就已經將佢擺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有需要嘅朋友都可以拍翻單翻去試下。依家天氣熱啊，煲翻個糖水俾屋企人飲下，好爽嘅。好啦。呢度咧就煲咗半個鐘，嗱，啲紅豆咧而家煲到啊都開晒花噶啦，咁咧仲未得嘅喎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放翻啲蓮子入去，嗱，冚蓋繼續煲多佢半個鐘添。嗱，啲紅豆啊已經煲到好軟爛啦，嗱，再加入1/3塊嘅呢啲浸泡好嘅陳皮。嗱，陳皮咧又都係紅豆沙嘅靈魂嚟嘅。嗱，甜度咧就跟住個人喜好啦。咁我呢度咧就加咗半塊嘅冰片糖同埋咧黃冰糖嘅，咁樣食起身咧又清香又清甜。嗱，啲糖放入去之後呢，再煲多佢15分鐘，咁就食得啦。嗱，咁樣煲出嚟嘅紅豆沙呢，又綿又滑，大熱天時嚟上一碗啊，冇提有幾過癮啊，真係超級之正㗎。煲出這麼粉糯的紅豆沙，真的我覺得沒有人點讚，沒有人不愛吧？哦。